宵夜、下午茶、晚餐，3隻雞都夠膽拍，你都屎忽痕個，3隻雞，啊！你都冇見過大隻屙屎個，點樣同你講呢？係咪啊？仔女都要食飯。阿春雨啊，大嘅出咗去做暑期工，細嘅同佢嫲嫲喺屋企食啊，同佢嫲嫲。我就自己食自己。係啊，我得3隻雞嘅咋嗱。啊，你冇識得數個就冇辦法喎。嗱，呢個呢就係黑芝麻合桃粉，好好食個，真係好好食個。黑芝麻、黑豆、合桃粉。而家佢活動價呢，我隻佬就去咗契家婆度食啊。係啊，去咗契家婆度食啊。顧好自己就得噶啦，顧隻佬做咩啦？你話咪啦？啊，講個佬就係空氣都冇好噶咯，我都冇知道佢去咗邊個契家婆度食喎。嗱，佢個配料呢就好乾淨嘅，黑芝麻、合桃、黑豆粉，佢係低溫烘焙嘅，低溫烘焙，佢唔熱氣嘅，營養唔會流失個。嗱，你睇到呢兩個人仔嘛？你哋睇到呢個兩個人仔嘛？睇唔睇到啊？呢個兩個人仔呢，佢係咪做呢個嘅？做呢個運動嘅？呢兩個人仔做運動嘅吓。嗱，睇到未？中國人民保險，中國人民保險呢，你可以放心，呢啲係正品嚟噶。佢而家活動價呢係7蚊9，19蚊9呢佢3罐，係19蚊9佢3罐啊！做咩運動啊？嗱，你睇到佢做咩運動啊？佢係攞呢個嘅咯，攞呢個嘅運動咯，睇得嘛？中國人民保險，睇得嘛？好好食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又香又絲滑，日期係好新鮮個，啊，你可以放心啊，真係噶，又香又絲滑。總之呢，我哋女人啊，我哋女人呢係嘛，有時候梳頭，有時候梳頭嗰陣時呢，成地下都係頭毛嘅，成地下都係頭毛，你更加要食多黑芝麻合桃粉，知嘛？更加要食多啲黑芝麻合桃粉啊！你老婆都冇返咩？咩東東啊？我手中視頻學員即係咩意思啊？啊？即係乜東東啊？多謝晒落單，多謝晒，19蚊9佢有3罐，拍19蚊9佢3罐，嗰啲糖糕啊，水管糕啊，哎呀，做咩要咁個？係啊，乜鬼養雞啊？你講乜鬼養雞啊？啊？而家佢活動價7蚊9一罐，一罐就1斤嘅，19蚊9呢佢3罐，休息，飯都未食完就休息，19蚊9佢3罐，送個杯送個羹，一罐呢就1斤嘅吓，大人細蚊仔老人家，大人細蚊仔老人家佢都可以食，冇牙都可以食，嗰啲堂大佬堂大姐啊，堂大佬堂大姐佢都可以食，好食佢又有益。嗱，佢就係黑芝麻合桃黑豆粉，黑芝麻合桃黑豆粉啊，冇任何溝兌嘅，芝麻冇任何溝兌。笑咩東東啊，二哥啊，你笑咩東東啊？佢係冇蔗糖嘅吓，冇蔗糖嘅，
對，冇蔗糖嘅你可以放心。佢活動價咧，佢係19蚊9，3罐，送一個杯，送一個羹。